翻嚟第四節嘅時間啦，咁香港一般嘅中小型住宅啦，密度高、面積細，如果再加上雜物多咧，咁要住得舒服咧，都唔係咁容易喎。係啊，嗱你話啦，做完成日嘢翻到屋企咧，仲要見到間屋係黑掹掹，周圍又有好多雜物啦，咁嗰種壓迫感咧，令到個人仍然好緊張，放鬆唔到啊。係啊，咁原來咧喺室內設計上邊咧，亦有方法可以改善到㗎。咁由顏色同埋燈光着手，咁可以減低空間嘅壓迫感㗎。白色原來唔單止可以俾人清新、純潔、乾淨嘅感覺，咁仲可以令到單位咧睇嚟大啲、舒服啲。呢度係維景灣畔一個實用面積500幾尺嘅單位，無論由天花、牆身、大型家私到地腳線，都係白色。嗱，因為一般白色會俾人個感覺會係大啲啦、闊啲啦。咁另外，因為呢個單位唔係話太過大啦，咁所以我想係運用個顏色去將個空間感攞大啲啦，再加少少銀色、灰色嘅 cyber 嘅感覺啦，咁令到會有一個好清新同埋好舒服嘅感覺啦。咁再配合埋假天花嘅間隔同埋減少燈位，咁只係保留飯廳嘅主燈，就更加可以凸顯擴闊視覺空間嘅效果。大部分嘅新嘅單位咧，佢個樓底都唔係話太高啦。咁如果我哋成個天花都係做咗假天花嘅話咧，你個壓迫感就會大啦。咁相對地，我哋而家只係攞咗啲走廊位啦，咁變咗客廳同飯廳仍然都係全高嘅，咁變咗就唔會覺得個空間好似細咗咁樣咯。咁喺清新簡潔嘅特色上邊，擺設嘅運用當然唔少得。飯廳側邊呢個裝飾櫃，高高低低嘅花樽，唔同色調形態嘅乾花擺設，咁加埋鑲入餐台面嘅乾花，呼應翻自然清新嘅主題。將呢個裝飾櫃咧，去分隔咗客飯廳嘅感覺啦。咁另外亦都我想你會見到呢個成個都係油油嘅，唔係木嚟嘅。咁同埋我喺後邊係裝咗啲鋼管嘅啦。咁變咗咧，我係想俾人個感覺咧係呢個櫃係比較深啲啦，同埋比較 modern 啲啦。咁講到簡潔嘅要求，屋嘅雜物咁好似鞋啊、遮啊、書啊咁，就唔可以散開嚟擺啦。若果做個大櫃嘅話，加埋唔同嘅色調，肯定咧就會令到成間屋細咗。設計師咧亦都有辦法，咁就係喺間開飯廳同廚房呢道牆咧，加建一個高度上到冷氣機位嘅櫃，咁仲伸延咗側邊個埲牆，咁做成好似入牆櫃嘅效果。因為其實一間屋儲物嘅地方都係好重要啦，所以我用呢個咁嘅設計咧，就去做咗一個半隱蔽嘅鞋櫃加雜物櫃啦。其實呢個可以將吸塵機啊、麻雀台啊、燙衫板都可以擺晒喺裏邊㗎啦。咁呢度其實仲有個心思嘅，咁就係喺櫃頂位啦，加多個鋼架，咁將原本嘅分體冷氣機搬前啲，咁再加幅8頁，咁修飾咗原本好唔協調嘅冷氣機位。咁我哋再睇埋主人房，原本2間房面積都好細嘅，咁設計師呢亦都好似一般做法咁，將2間房呢打通做1間。嗱，慳咗一個門位，同時咧將另一個門位改動，咁張床咧就可以分鐘擺啦，仲可以咧喺側邊加個床頭櫃同埋細嘅衣櫃。咁而另一邊嘅空間咧就可以間多一個高身兩邊趟門衣櫃。咁設計師話啦，希望咁樣咧望落咧可以有 closet 衣帽間嘅感覺。咁至於呢邊窗台，當然唔會嘥啦。設計師咧晾高做咗個有滑輪嘅櫃，咁拉出嚟就有書台連電腦用。
咁頭先間屋嘅設計師 Ivan 咧，韓國偉咧喺我哋身邊啦，歡迎你 Ivan。你好 Ivan，咁今日 Ivan 咧就會同我哋講喺室內設計上面咧用色嘅技巧㗎。咁我哋先睇嘅頭先用嘅單位睇嘅見到咧就係用咗同一個色系咧嘅方式㗎。咁同一色調咧都分兩種㗎係嘛？係邊兩種咧 ？Ivan？基本上咧同一色調裏邊咧，我哋有兩種啦。一種咧就叫近似色啦，一種叫鄰近色啦。咁其實近似色同鄰近色最主要係俾人個感覺就係會係柔和啲啦，同埋溫馨啲嘅感覺啦。咩係近似？咩係鄰近咧？可以睇睇呢個示範。咁而家呢個第一個咧，咁呢個就係一個係近似色嘅設計啦。咁近似色咧，最主要就話我哋所有嘅顏色咧，都係基本上係以一個色底為主嘅。咁我要睇翻啦，所有都係以啡色為主啦。無論我哋嘅家私啦，我哋嘅牆身啦，或者地下啦，同埋我哋嘅窗簾咧，我哋都係以啡色為主嘅。係啦，咁呢個亦都係啦，一樣嘢係啡色為主啦，只不過就係話深淺之分嘅啫。咁呢個就叫近似色。係啦，鄰近色又係點樣咧？我哋再睇啦。但鄰近色咧，基本上咧就係話顏色方面咧，就係用接近嘅顏色。咁好似呢個例子咧，我哋係選擇咗黃色啦、啡色啦、杏色啦，同埋米色啦，呢四隻色為主。再睇另一個例子，係啦，都係鄰近色。其實鄰近色個效果會可以即係設計上做到個咩效果咧？就係會比較係柔和啲，同埋會比較暖少少嘅感覺啦。咁如果我哋想加強室內嗰個空間感咧，咁又應該係點樣做法咧？我哋可以睇睇呢個嘅相。嗱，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講嘅對比色調啦。咁我哋而家選擇咗咧，就係話牆身啦，同埋地下都係以比較淺色啲嘅為主啦。咁而我哋嘅家私咧，就會以一啲好深色嘅家私為主啦。咁變咗你個效果咧，就會係突出咗啲家私啦。有陣時都可以即係加強屋企嘅深度感喎。我哋睇下另一個例子啦。嗱，好似呢個咁啦，我哋嘅天花啦、牆身啦、地下咧都係以白色為主嘅。咁但係因為呢間係一間賣潔具嘅公司啦，咁最主要佢就要突出佢嘅龍頭或者呢啲潔具啦。咁喺呢啲位置上咧，我哋就選擇咗一啲佢個背係用深色嘅設計嘅。咁變咗咧就可以突出到呢個位置啦，同埋加強咗佢嘅深度感啦。咁喺設計上，譬如話屋企啦咁樣，想加強嘅深度感咧，可以譬如喺啲畫嗰度都有啲作用，或者框嗰度。你再睇另一張。嗱，好似呢個咁樣啦，咁我哋以呢個裝飾櫃為例啦，咁我哋呢啲位置咧，我哋會選擇咗淺色嘅。咁中間呢一個咧，我哋會選擇咗係用一啲好深色嘅木啦。咁變咗咧，我哋可以突出咗呢個裝飾櫃嘅呢一部分。咁再加埋咧，我哋可以喺個櫃嘅櫃背嗰度裝一啲燈飾啦。咁變咗咧，就亦都可以加強咗個深度感啦。係啦，所以想柔和咧，就可以用近似色、鄰近色；想有啲深度感，可以用對比色。係啦，咁今日唔該晒你 Ivan。OK，唔該你，咁大家都可以落多啲心思啦喺間屋上面啊。係啦。一般由大門口入到房咧，個距離都會比較遠啦。咁所以我設計咗呢盞燈嘅用途咧，就係話，當你有陣時好夜翻到屋企嘅時候，你唔需要話一開晒成屋嘅燈啦，咁只係開呢一盞走廊燈啦，咁變咗咧就已經可以有一個照明嘅效果啦。咁而我哋只要設計上好簡單，去到主人房嗰方面咧，加多一個我哋叫 two-way 仔啦，咁變咗就係可以喺嗰度熄翻呢盞燈咯。咁好多人咧都會將工作帶翻嚟屋企㗎。咁屋企嘅書台嘅要求咧，有時就唔單止係一張書台咁簡單。咁流行嘅講法咧叫做家居辦公室或者叫 home office。咁呢個名稱咧，聽就聽得多啦。咁但係其實咧包含係幾樣嘢㗎。最重要咧就係做起嘢上嚟咧攞文件要方便啦。最終嘅目的咧就要提高工作效率喎。係啦，咁點樣運用設計達到呢個要求咧？就唔係一張台或者一張書架咁簡單啦。原來辦公室咧都可以好多變化㗎。驟眼睇會以為呢一張台連凳係一架特別嘅三輪車，但其實佢係一個前衛嘅工作間。It's a very mobile workspace. Only enough space here for my personal computer or a little element of work that I'm doing now, so I'm not creating other piles where things get lost.
And I can also move. I can move and adapt. I can go over to another filing cabinet here. I can go over to another workspace.